今日咧我就會教整一隻彩繪嘅陶瓷杯嘅。咁喺呢度咧就有唔同顏色嘅陶瓷油啦、清水、調色盤、唔同號數嘅畫筆，特別是要有一啲尖頭嘅畫筆啦，或者龜筆都可以嘅。仲有呢度有一隻咧全白嘅陶瓷杯。咁今日咧我就想教大家畫一隻彩繪嘅陶瓷杯啦，送俾你嘅男女朋友啦，或者送俾你想送俾嘅人啦。譬如冇咁我先用0號嘅畫筆，用黑色寫佢嘅名啦。呢個係黑色嘅塗油。咁你見到啲塗油咧就會比較結身少少嘅，唔使溝任何嘅水啦，直接用嘅就可以㗎啦。嗱，咁你見到我上嘅時候咧，就比較好似隨意啲啦，有啲地方厚啲啦，有啲地方咧比較薄啲嘅。咁唔緊要啦，薄咗嗰啲地方咧可以重複再補翻上去啦。咁咧厚度要適中，比較厚嘅位置咧燒出嚟就會實色啲啦。嗱，咁個名咧就 OK 啦。咁除咗前面嘅正面就寫名啦，希望咧喺背面呢度咧畫一個生日蛋糕嘅。咁我上網咧就 download 咗一啲關於生日蛋糕嘅相啦。杯度已經上咗一個朱古力啡嘅幾層嘅蛋糕啦。咁而家咧就會用唔同顏色嘅塗油咧幫佢畫埋啲忌廉啦，同埋蠟燭嘅。咁我會用白色畫咗第一層先啦。洗完嘅筆咧，記得要印乾佢。如果唔係點咗啲水咧，啲塗油就會變得好稀咧，就會向下流㗎啦。咁我而家可以喺乾咗嘅啡色上面咧畫上呢個白色嘅忌廉。咁厚度要適中啦。你見到咧呢個啡色其實咧係呢隻咁深嘅朱古力啡嘅，但係未上色，即係未乾之前咧係咁深色嘅。咁呢個咧，你見到淡咗咁多咧，就係其實佢上咗之後乾咗嘅。咁乾咗係會變得淡色嘅，但係燒製嘅時候咧，佢相反咧又會變翻深色嘅喎。所以你見到佢乾咗咧，淡咗色就唔使驚嘅。嗱，咁第一層白色嘅忌廉上完啦，跟住黃色啦，一樣洗咗支筆印翻乾佢。咁可以睇下佢嘅質地啦。你見到咧，其實同出面嗰啲瓦杯咧係一樣嘅質地，靚身啦，同埋咧會好似同本身嗰個陶瓷杯咧合二為一嘅啲油，呢就係裡面嘅效果。呢個就係背面啦。嗱，呢個位本身上得啲油比較厚咧，出到嚟都會厚啲嘅。另外呢一隻咧，咁你睇一睇，其實呢一隻咧用就係一般喺街邊買嘅呢啲陶瓷顏料整成嘅。嗱，而家咧就將兩隻杯試下擺落去一啲滾水嗰度煮下。因為佢我哋係用一啲餐具油啦，同埋經過1000度以上咧燒製嘅，所以咧係可以安全咁樣使用嘅。就算你攞嚟沖嘢飲啊、煲嘢都可以嘅。咁呢一隻咧，你見到佢甩咗更加大筆啦，就唔可以攞去煮嘢或者加熱水嘅。
邊嘅，就有呢隻。然之後咧就越甩越多係。